咁但係香港喺美國政府心目中個地位咧已經大不如前，咁所以呢個時候美國亦都覺得有需要去即係將香港一併考慮，咁啊擺入呢個被限制嘅地區裏邊咯。咁所以呢個信息好清楚嘅。咁拜登喺即係呢個限制令嗰度包括個地區，包括埋澳門啦。咁即係都係話呢種嘢識穿你噶啦，就唔俾你繼續可以咁做。大家好，歡迎收睇《Lucy 連線》呢一段嘅採訪咧。我嘅嘉賓係大家都熟悉嘅鍾建華博士。博士你好。好，大家好，大家好。即美國針對中國嘅科技上面技術咧，其實一直都有一啲管制嘅措施啦。咁北京方面都唔滿意嘅，博士都知道佢都有啲反制嘅反制嘅報復性嘅措施啦。咁其實不過而家見到美國方面仲繼續例如拜登簽署咗一個禁令啦，就禁止例如有利於北京軍事能力嘅關鍵技術啊，就唔准就美國嘅金融公司去繼續投資啦。不過呢一次咧就針對咗澳門同香港個博士，呢個現象點樣去解讀咧？呢次咧要搞清楚一點，佢而家唔係即刻實行嘅，佢係明年初就實行嘅，同埋佢而家呢個未有定案嚟嘅，因為佢仲有45日咧要聽嗰啲各界嘅意見嘅。咁所以你見到啦，中共今次嘅反應都仲係比較冷靜，起碼冇出嚟大暴跳如雷，應該又話你干涉內政啊，此心不息啊，冇講啲咁嘅嘢啦。佢而家都係淨係話咩啊？十分之失望啊！認為唔應該犯法國安全議題咁解。咁因為點解咧？因為件事未係最後咯。咁但係我相信就雖然話未係最後啦，因為呢件事都醖釀咗兩年噶啦已經。咁再加埋即係兩年喺早輪財政部長耶倫去完中國大陸訪問之後，佢都繼續推呢個總統法令啦。咁所以其實都係大勢所趨，冇得扭轉嘅啦。我覺得即係任何幻想，以為經過一輪諮詢之後就可以改變咧，亦都唔切實際。事實上，而家中國喺華爾街亦都冇乜朋友，咁所以基本上都冇人夠膽幫佢即係翻盤嘅啦。已經咁呢次咧，就其實相對咧就比以前傳聞咧就已經溫和咗嘅啦。已經而家只係針對三個範圍啫嘛。咁因為美國有某啲官員啦，都係有啲保留嘅，咁所以而家即係個方案咧，就已經比原先傳聞嗰個係溫和咗少少。咁不過最大嘅問題咧，最大嘅突破咧，就呢次係將香港同澳門擺落去啦。你講咗啦，咁就我覺得呢個信息係相當之重要嘅，因為點解咧？雖然澳門就從來都唔係一個工業或商業嘅重地，但係因為佢嗰、那個即係澳門嗰、那個，即係從來都唔喺國際視線嘅焦點裏邊啊。咁所以澳門咧，好多時都可以扮演一啲即係比香港更加進取嘅所謂白手套角色嘅。所以過往佢為呢個北韓啊、為伊朗啊、為俄羅斯提供一啲即係利便喺大中華地區周邊咧做一啲即係活動咧、經濟活動啦，呢、這個長期都係咁噶啦。咁所以呢次即係拜登喺即係呢個限制令嗰度包括個地區，包括埋澳門啦，咁即係都係話呢種嘢識穿你噶啦，就唔俾你繼續可以咁做。香港咧就因為一國兩制受到破壞啦，同埋即係香港政府近呢一年都相當之戰狼啦。咁所以越嚟越清楚咧，美國亦都唔將香港視為一個獨立嘅關稅地區。咁加上香港過去十幾年都投資咗唔少，同埋有啲新政策咧，都係針對呢個高科技發展啊嘛。咁慢慢咧就開始有啲所謂 groundwork 做咗啦。咁所以呢個時候，美國亦都覺得有需要去即係將香港一併考慮，咁啊擺入呢個被限制嘅地區裏邊咯。咁所以呢個信息好清楚嘅。咁即係我相信，就算香港而家未被美國排除出呢個獨立關稅區，有部分優惠都仲未取消，或者話佢要檢討一個經貿辦呢樣嘢都未做都好啦。咁但係香港喺美國政府心目中個地位咧已經大不如前，咁所以呢次將澳門擺入呢個行政命令嘅限制名單裏邊啦，都説明咗一啲問題，亦都證明咗咧就你無論點講都冇用噶啦。你而家用呢個方法去搞亂香港的制度的話，到頭來就累死香港，亦都不見得會對大陸有什麼好處咯。
咁博士有冇擔心美國政府嘅呢個第一波先例啦，會唔會即係寄咗新卡啦？同埋第二講啦，破咗先例之後，你有冇擔心其他國家都一樣部署美國呢個步伐，寄咗針對香港咧？有可能會逐步升級㗎，因為你而家就將用呢個行政命令就將呢個香港納入呢個被限制地區啦，已經。咁呢啲高科技唔可以轉移過嚟啦。咁呢個無論如何對香港個經貿活動都係一種打擊嚟嘅。咁啱啱早輪亦都美國通過咗個法案啦，咁咧就嗰個議員法案嚟㗎。咁咧就要政府要檢討香港經貿辦嗰個存廢問題啦。咁呢個開始做㗎啦，已經。咁所以你唔可以排除一段時間之後，因為佢因為係一個已經通過咗個法例嚟㗎嘛。咁美國政府一定要做嘅，檢討完當然可以冇事啦，係嘛？但我相信即係而家香港嗰、那個，即係而家香港政府嗰啲姿態同埋嗰種即係成日撩交打嘅態度咧，我覺得就算檢討完之後，美國政府真係下重手。就算不取消你那個經貿辦，香港在美國有幾個經貿辦的，不取消你這幾個經貿辦，將你那個規格降級，譬如說不給你那麼多人，或者說取消你的外交使節的 大使的待遇，那這個可能性其實都是不可以排除的，都有可能的。第三呢，就是說你問到會不會升級，會不會其他國家都跟的問題啦，這個肯定會啦。因為點解咧？拜登總統宣布一個行政命令嗰陣時已經講咗噶啦，佢呢個限制命令啦，佢所限制嗰三個範圍啦，佢已經同盟友傾咗噶啦。一旦美國明年對成個行政命令個諮詢完咗，有個最後嘅定案之後咧。他就話其他的盟友咧都會配合嘅，佢講咗噶啦已經。咁即係話，即係個影響就唔係淨係美國咯。至於其他的盟友配合得有幾足，當然每個國家有自己嘅一啲最後嘅決定啦。咁但係美國嘅盟友如果係有部分配合嘅話咧，其實都會將嗰、那個即係呢次嗰個行政命令同限制嘅措施啦。是會擴大咯，我相信美國總統所謂的其他盟友會配合咧，主要都是一些歐洲對中國在呢方面影響比較大的國家，譬如話荷蘭啊、德國啊呢啲啦，或者日本呢啲啦，好有可能就會即係跟隨美國的步伐，咁所以個影響都係會繼續擴大嘅。中美對抗之下咧，博士都見到啊，即係美國不斷而家係打緊香港牌啦啊！即係咁，博士想問呢個呢單嘢，你覺得依家暫時未落實嘅咩？如果落實咗咧，你覺得對中國啊、香港、澳門咧最大嘅影響係咩咧？其實最大影響就係中國而家喺佢哋所謂俾呢個西方社會卡脖子啊嘛，係嘛？咁你中國其實最大問題就係喺呢啲關鍵嘅好多好多項關鍵技術上面啦，過去都係買人哋嘅技術，喺技術自己喺技術上就冇突破嘅，亦都冇咩獨立嘅所謂研發能力。雖然派咗咁多人去我讀書，過去二十年啦已經又偷又搶，已經偷咗好多西方嘅科技翻過去。但是他跟這個美國的距離其實都還有一段是需要追的，在很多環節上面他也都真的很依賴其他國家的，所以這次這幾年美國是針對性地在高端科技裡面 去不讓中國拿到這些技術，他說得很清楚的了，就不讓他用一些技術可以威脅西方社會嘛，這個呢就確實是產生了效果的，也都不到你口硬，你看看幾年前的華為，當時任正非仲寫本書話，除了勝利別無選擇，係嘛？到而家，即係華為已經喺國內，當然都仲係大公司啦，但係佢喺國際社會一個重要性已經大幅度下跌啦，已經。咁所以即係喺好多高新產業上面啦，佢好多過往講到自己好大嘅，譬如華為啊、比奧迪啊呢啲咁嘅，又話電個佢哋嗰個咩啊？電動車的產量會超越 Tesla， 一間小米又說要5年之內超越蘋果，這些說法
全部都不但止超越唔到，仲越走越远啊！咁连南韩嘅三星都话要对呢个中国进行即系技术上嘅限制，咁所以佢同呢个西方先进国家喺呢方面嗰个差距咧，喺而家嚟睇咧，佢好难短时间追到嘅。就算佢抌好多钱落去做呢个研发，或者有传闻抌咗成万亿去搞研究晶片，但实际上咧就大部分都呃政府钱嘅，嗰啲所谓新加入嗰啲啊，全部都系搞一轮之后就冇嘢睇嘅啊！搞电动车，你使咗几千亿咁啊，即系咁啊，到头嚟一部车都产生唔到咁样啊！咁呢都系一啲喺国内好常见嘅问题，咁所以会对嗰个产业突破咧系造成一啲影响咯。咁中国而家问题都更大问题就系佢一个失业率嘅问题啊！大量的年輕人找不到嘢做啊，資金亂斷裂啊，以地方財政的問題啦，亦都令到佢好難兼顧。咁所以佢可以想像喺咁多內部困擾底下，佢仲要應對西方社會的所謂卡脖子啦，佢係有少少力不從心嘅。個口無論點硬都好啦，即係相信即係要突破呢個困局咧，唔容易咯。嗯，系啦，順住博士嘅話題，有少少資料補充。博士，你知道外資喺中國嘅投資差唔多下降咗80-90%咁多啊？咁而家中國個經濟出現咗通縮嘅嗰個現象啦，係中國最大嘅兩個嘅巨頭嘅對發展商啊，好似恒大同恒大出咗事啦，兩萬幾億欠款啦，而家好似碧桂園要出事啊，碧桂園又好似哇，即係好似而家佢已經還不起那個即係利息啊，即係台個兩筆嘅到咗期個利息都還不起，融唔住資啦。所以而家大陸個問題即係好似唔係博士講咧，即係好似樣樣都唔掂喎。博士而家感覺個佢係好多問題同時發生緊，呢個真嘅。即係頭先你講恒大啦，佢個總欠債係20-多億，碧桂園而家講出嚟原來都欠10-多億。咁啊，睇翻中國十大地產發展商總共嘅欠債總額咧，就超過100,000億。咁呢個係一個相當之嚴重嘅數字嚟噶，而造成嘅結果咪即係好多金融機構都受到拖累咯，銀行嗰啲受到拖累咯，係嘛？咁銀行受拖累咧，佢影響地方個財政健全啦。好多地方財政就係靠同呢啲地方金融機構融資起樓，然之後過度投放資金於呢個房地產，造成今日嗰個所謂資金鏈斷裂。咁呢啲問題咧，一環扣一環咧，就造成一個局咧，就好難解決嘅。事實上係，咁所以你見到個情況就係，再加埋而家即係12月，佢舊年12月取消咗清零之後，傳聞中嘅所謂強力反彈冇出現到啦，不但冇出現到，除咗2月、3月個數據好少少之外咧，其他幾個月都係麻麻地。咁跟住落嚟咧，你都見到咧，就外資同埋外美遊客大幅度下跌，冇咗清零之後，遊客都冇大幅度增加啊！咁啊，而家整個西方世界對中國失去曬興趣，外資咧或者可以直接投資，所謂 FDI 啦嚇，可以直接投資亦大幅度減少，得翻5%。咁呢個係好唔正常噶，即係喺冇咗清零底下，仍然都繼續下滑，出口數據上個月都十分之差。上個月的出口數據是跌了 14.5， 入口數據都跌了 12.4， 那你可想而知的情況 是很惡劣的。你連帶香港都是，香港第一季竟然的財政出現500多億的赤字，那這個很少的，因為香港財政年度的第一季，即是4月至6月的季，因為會有稅收 回到庫房，那應該就會財政狀況比較好的，但竟然就出現500多億的赤字。咁個經濟增長亦都唔好，咁亦都香港連續13個月即係外出口下跌，咁呢個都係從來未試過咁長時間出口下跌嘅。咁所以亦都係呢個係中國因素造成嘅效果，因為香港主要做轉口啦，係嘛？咁香港出口跌，其實即係國內出口跌咯，係嘛？咁所以其實個問題係相當之複雜，而且一環扣一環，而家見唔到嗰個出路喺邊度咯。咁當然，有些人就會知爆啦，我就暫時都不敢咁講啦。但你話佢如果而家出現嘅問題，包括咗海外資金流失、外資唔入，以致嗰個通縮持續嘅話咧，
咁你可以想象中國就好快，可能喺今年年底之前就會正式進入一個即係所謂技術上進入衰退咯。咁一旦衰退嘅話咧，咁就即係要走出衰退就個問題就比較複雜噶啦。特別中國係一個好好大嘅經濟體啊，如果咁大的經濟體都衰退嘅話咧，要解決問題就即加上咁多問題一環扣一環，我相信係會幾難咯。咁所以即係唔會有即時嘅方案咯。咁要視乎個衰退延續幾耐先會知道造成嘅損害有幾深咯。嗯，博士都講翻香港啦。咁香港博士之後被通緝嘅海外香港嘅家屬啊，就不斷咁樣被國安去遣去盤問啊，大陸嘅被飲茶啦，好似郭鳳儀嘅父母啦。咁而家最新嘅消息就係、是，即係禮拜三拜登簽署咗禁令之後，咁禮拜四香港國安又去拉人啦。咁最新嘅信息可能拉咗成十個人。咁呢啲名字大家都知道啦嚇，阿葉寶林啦、曹佳佳啦呢啲。差不多是運動上面基本上是前線走去最前方呢已經很多年都沒有了。現在博士都說他扣的罪名就是說勾結串謀勾結外國或者境外勢力危害國家安全罪和煽動暴動罪這兩個罪名怎樣看、啊、當然這十個人呢有很多我都不認識的，剛才你說的卓佳佳啊葉寶林那些比較多人知道，我都認識他們啦、啊、我認識起碼認識葉寶林啦、啊、其實你看回過去幾年、啊、他其實都已經轉趨低調，甚至低調你見他都是平時都是說自己行山啊游水啊這些東西，但 是仍然都拉他咯。咁卓佳佳本身就在一個農場做事啫，都是推動這個推到綠色生活啫，係嘛？咁而家就因為佢哋兩個曾經做過綠色基金嘅僱員，咁啊拉咗佢哋啊。另外幾個咧，咪即係有啲所謂黃店黃色企業啦，又拉咗佢哋。咁令人懷疑就話，即係而家你連啲即係喺前線做基層嘅你都拉喎，而且今次咧指控佢哋罪名就好嚴重，因為綠色基金咧政府一路都針對噶啦。不過可能就投鼠忌器，有個書記在度，話佢又話吳凱兒啊、方敏生都喺度，咁啊投鼠忌器，都告一條即係社團登記罪咁啊嚇，暫時咁告住呢條罪先啦咁樣。咁但係就一路仲冇下文啦，都唔知等乜啊。咁突然間你又拉幾個六一二基金嘅人，跟住咧就話佢哋即係聯繫勾結外國勢力，即係呢個好嚴重嘅指控啊！一間又話佢煽動暴亂咁樣。咁但係又冇提出一啲具體嘅證據，佢哋點樣勾結外國勢力，點樣煽動暴亂喎？而一個睇翻佢過去兩三年佢哋做嘅嘢啦，又真係睇唔到完全都睇唔到跡象咯。咁我只能夠話，佢可能都係想搞六一二基金噶啦，或者搞呢啲所謂黃色企業噶啦。不過咧，就今次咧就即係重手啲，希望產生一啲震攝效果。等海外嗰啲人就更加小心，唔好捐錢俾嗰啲所謂資助嗰啲所謂坐緊監嗰啲年輕人嘅家人咁樣。咁而講到咁嚴重嚇，勾結外國勢力或者話煽動暴亂啦，我懷疑嗱，因為佢而家到而家成日都一日啦，差唔多大半日啦，佢都冇提出到任何具體嘅事件。咁我懷疑呢個咁嘅指控咧。都是好像過去一段時間咁，警方就講大佢先，講到有咁大得咁大，因為而家警方話你煽動啊，話你勾結外國勢力啊，呢啲佢好容易噶嘛，指下個鼻話你係就係噶啦嘛，唔使咁多具體事例噶嘛，即係而家係好隨意，指下你個鼻話你危害國家安全做乜都得噶啦嘛。咁我覺得佢講到咁大咧，第一就想嚇人，第二咧可能就製造藉口，就唔俾呢啲人。保釋咯，因為如果你將佢用國家安全呢個明知個罪行嚟到去，或者煽動暴亂啲罪行嚟檢控佢嘅話咧，咁就可能真係可以，就算48小時之後查唔到啲咩嘢，佢都可以無需俾咩理由，繼續話佢煽動國家安全，啊勾結我勢力，咁就唔俾佢保釋啦咁樣。咁我懷疑佢可能想咁做咯。嗯。咁博士，咁啊，而家其實你講六一二基金，佢可能想去針對噶啦。咁而家嗰個好似嗰個負責人係嘛？
係陳日冠書記嘅喎，咁佢係咪都有啲疑有所指，都係想針對上邊嘅幾個人啊？好似話陳日冠書記啦、胡吳偉儀啊、何韻詩呢啲基金嘅信託人。嗰五位信託人咧有幾位咧？政府係若果要搞佢哋嘅話咧，個代價會好高嘅。特別譬如話吳凱兒同埋呢個書記啦，兩個都係德高望重，同埋喺社會上面得到廣泛嘅支持，喺國際亦都有聲望。咁因為正因為呢個緣故咧，佢一路都批評我想搞到啲基金，但係佢直到舊年啊，許寶強因為想出去海外開會離境嗰陣時拉咗許寶強，咁佢先至冇辦法唔拉埋其他四個啫嘛，係嘛？咁拉咗之後，亦都即時俾當即日俾佢哋保釋。然之後只係用一個社團註冊罪就告咗佢哋，暫時都未知仲有咩下文。咁所以你可以反映啦，佢對於即係嗰五位信託人啦，基本上都係有啲投鼠忌器嘅，特別係吳凱兒啊、陳立軍書記啊、方敏生啊呢啲。咁另外許寶強同埋即係何韻詩啦，當然喺國際上未必好似頭先嗰三位咁多人知嘅話咁交流咁廣闊。但是事實上亦都係喺社會上嘅形象都好正面嘅人咯，咁所以警察一次過要打擊佢五個嘅話咧，就可能即係要考慮個代價咯。咁所以佢係想搞佢哋噶啦，但係問題我相信佢等緊啲時機啊。咁但係而家就首先就搞咗啲職員先。咁啊，阿葉寶林係或者話卓佳曾經做過六一二基金，我所知啦嚇。都做過六一二基金的一些僱員，做過一些幹事，所以今次用這麼重的指控來去拉他們，又沒有具體事例，我相信都是一個信號來的，那也都即是 很明顯， 我懷疑可能用這個這麼重的指控不讓他們保釋的話，就變相好像47人那樣，大部分人那樣長期拘禁他們都不頂了，這個可能性真的不可以排除咯，希望估錯啦，係嘛？咁但係呢個可能性唔可以排除咯。咁所以其實都係即係長遠都係呢個信息對六一二基金嘅幾位負責人咧，都係比較負面嘅，我覺得。咁博士見到國安處又公布，佢話即係舊年底啊，就有236個人被捕啦。今日警方收到380,000條與國安有關嘅舉報信息嘅喎。咁呢個數字，博士都覺得？有冇可能有380,000條？究竟係點樣用呢個數字可以得到？佢而家鼓勵啲人舉報噶嘛？學生舉報老師，家長舉報教師，同事之間互相舉報。而家佢係鼓勵一個互相揭發嘅社會噶嘛？跟住你譬如舉報查到嘅話有獎金噶嘛？咁有啲人咪做啲嘢咯。我覺得要譴責呢啲人，呢38個提出呢啲咁嘅投訴嘅人。大家都不會不知道的，所謂國家安全這個偽命題來的，所謂國家安全即是打擊香港人的言論自由，剝奪人權的藉口，現在被告的全部都不關國家安全事，而這班人竟然用這個理由去投訴去舉報，這班人簡直就禽獸都不如，這380,000個投訴者全部都不得好死，我覺得即係我諗啊，容海恩呢啲啊，應該又斷絕爺媳關係啊，應該又話我知道佢喺邊，一定會舉報，一定會通知國安警啊，應該又話落見佢個老爺，俾國安博安懲之於法呢啲啦。其實佢就活生生咁展示咩叫文革作風咯，爹親娘親不及毛主席親啊嘛，係嘛？即係喺文革作風底下就煽動你哋啲人啦，只要為咗呢個政黨，為咗呢個國家啦，就親情啊。是非曲直完全可以不用理的了，我刚才说了所谓国家安全偽命題來的，哪裡關國安全，全部都是基本的選舉、啊、政治訴求、啊、言論自由、啊、人身自由這些東西，他用國家安全之名就是打壓香港的言論自由和人身自由基本人權而已。你這樣的情況下，容海恩這些人親身示範要將家庭變成文革家庭，我話啊嘛，佢哋呢個係文革，香港文革第一示範單位啊嘛，係嘛？咁咪睇到咯，係嘛？咁所以呢啲做法相當之可恥嘅，即係權勢做咗好多可恥嘅嘢，更加關鍵嘅就好多人，好多無權無勢嘅人去配合權勢做呢啲嘢啊嘛。
而通常配合權勢做啲可恥嘅人咧，就係啲一啲品格、道德水平十分之低落嘅人。即係我講嗰三十幾萬個走去投訴嗰啲人，全部都即係老實講啊，應該感到羞恥嘅。容海恩就唔使講啦，仲話自己係律師，讀過書啊，竟然甘心成為呢個權勢嘅樣板，做咗文革家庭。我覺得呢啲咧係自己自甘墮落，同嗰三十幾萬個投訴國安公署嗰啲人如出一轍，一樣咁一樣咁低裝咯，只可以咁講。嗯，博士最後呢句説話好唔好？博士願唔願意幫我回應一下啦？一梁振英話中國嘅舞台學更好更大喎，大家又用中文名，冇用英文名，亦都冇用外國護照喎。梁振英講埋啲咁嘅嘢，我呼籲佢第一時間將佢喺海外嗰三個仔女，佢起碼有兩個仔女喺海外，第三個其中一個就比較多時間喺香港，我所知，另外兩個起碼喺海外生活。咁叻嘅，首先召你兩個仔女翻嚟先啦，講講咁多做咩啫？改名先啦，叫振英，不知所謂。羅冠聰喺大陸出生，佢拎出嚟講。你自己名有振英嘅兩個字點解釋啊？即係十分之低水平啦，即係都冇乜興趣評論呢啲人，評論呢啲人整污糟我把口嘅，真係我覺得。好啊，好啦，多謝你啊，博士。好，拜拜。拜。加入荣誉会员，和我们一起守护香港，守护14亿中国人。获得真实资讯的权利。